我希望客人嚟到我哋呢度嘅體驗係，我想佢脫離現實，將日常嘅所有嘅煩惱，甚至乎係當呢度係另一個嘅空間。希望佢所有嘅煩惱都唔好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ora Home 嘅負責人，我係 Kitty。我係 Chris。當初我哋接觸頭療咧，緣起係我先嘅，因為喺上一年啦，咁可能我工作上面有啲壓力，咁搞到我瞓唔到覺嘅，咁情緒就開始差啦。坊間所有方法我都瞓唔到覺，咁佢就喺上網揾到一間日本嘅頭療公司啦，咁都帶咗我過去試嘅。咁當時其實成個感覺係好舒服，好舒服。我覺得入到去嗰個壓力咧係，我即刻好似冇咗。咁慢慢咧，其實每一次去旅行，我哋都會去做呢個 treatment嘅。我太太啦，一直都有呢個睡眠不足嘅煩惱，咁佢一晚都可能斷斷續續都可能會醒3-4次，咁呢個情況維持咗我諗都超過5年。經Kitty 介紹之下啦，咁我哋都去日本試過一次，咁個效果就好理想啦。咁太太可以話完全解決咗呢個半夜會扎醒嘅問題。其實咧，Sora 呢個字咧唔係英文嚟嘅，咁係日文嚟嘅，等於空嘅意思。咁空嘅意思就係話，我哋希望我哋每一位客人嚟到我哋鋪頭嘅時候咧，希望透過我哋嘅服務啦，令到佢日常嘅壓力啊，甚至乎啲煩惱咧，我哋暫時清空，脫離咗現實先。咁做咗呢個服務之後咧，令到佢當我哋係一個垃圾桶咁樣啦，將佢嘅煩惱交咗俾我哋先。其實頭療最顯著可以舒緩到啲咩咧？淺層睡眠嘅客人啦，失眠嘅客人啦，甚至乎係一啲壓力大瞓唔到覺嘅客人，我哋都可以幫到佢嘅。原因係點解咧？咁我哋入到嚟咧，我哋都會做一個睡眠嘅測試啦，知道佢究竟佢個瞓覺嗰個指數究竟係達到係淺層睡眠啦、中層睡眠定深層睡眠嘅。咁我哋得知到佢嗰個睡眠嘅情況指數之後，我哋就會帶佢入去我哋嘅3 bath 房啦，即係我哋嘅聲波浴啦。咁我哋就會用呢一個方法咧，去安排啲音樂俾佢聽嘅。首先將佢個腦部比較緊張嘅壓力咧，我哋先放空咗先。之後我哋就會進入時光隧道啦，就帶佢入去我哋嘅療程房，去由我哋嘅睡眠治療師咧，去同佢做一個按摩嘅手法嘅，咁令到所有壓力完全清空。咁其實日常嘅壓力咧，我諗大人啊小朋友都會有㗎啦。一般人嚟講唔覺得係啲乜嘢嘅，咁其實慢慢累積咗呢啲壓力，令到自己可能會發現有頭痛啦，我瞓唔到覺啦，或者我好難入睡啦。咁所以希望就係我哋可以透過我哋嘅方法去幫助客人，或者我哋可以令到佢唔好食安眠藥瞓覺啊，或者係我哋希望就係佢做完呢樣嘢之後，我哋其實有啲後續嘅一啲產品咧，都可以俾客人咧帶翻屋企咧，係將呢個效果延續落去，令到我哋嘅效果除咗喺我哋店鋪有之餘，翻到屋企亦都可以享受到。其實我哋點樣去 keep 翻我哋嘅優質手法咧，就係我哋一定係會手把手教啦。咁同埋其實我哋啲同事咧都除咗一般 training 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會考慮就係話我哋啲資深嘅同事啦，我哋會考慮去帶佢去日本去深造嘅。我希望客人嚟到我哋呢度嘅體驗係，我想佢脫離現實，將日常嘅所有嘅煩惱，甚至乎係當呢度係另一個嘅空間。希望佢所有嘅煩惱都唔好諗，將佢所有唔開心嘅，甚至乎一啲工作上嘅壓力啊、經濟上嘅壓力啊，甚至乎佢唔開心嘅嘢都可以加翻俾我哋去做佢嘅樹窿。希望客人就完成咗療程之後啦，翻到去都可以瞓得好好啦。咁希望日後我哋再幫助佢多啲，即係做多啲嘅時候咧，其實完全可以減輕咗佢失眠甚至乎係淺層睡眠嘅症狀。